你哋呢度有咩招牌？咪全部都係招牌菜，唔好食嗰啲我哋又唔做出嚟㗎啦。咁自信啊！兄弟姊妹大家好，阿師幫大家揾咗3間過年休息嘅店鋪，今日係第2間，我哋嚟女水食間至貴至靚嘅順德私房菜。咩？女水有啲咁靚嘅地方啊！呢個萬里碧道啊，6道啱好喺正個江邊，行下好舒服啊！上一期介紹嗰間咧就好熱鬧噶嘛，今期咧就係好私密、好清幽。我教你哋點樣餵魚啊，唔使攞魚糧，有心就得噶啦。你睇下佢哋過緊嚟啦，係咪？呢邊好靚啊，想捉啲翻去。兄弟姊妹們，祝大家紅紅火火，黃金萬兩。4位，對，訂了個房的。有點像個藝術館哦。對，策劃的是我們老闆專門請人畫的。哦，這裡基本上都是包房來的，是嗎？我們以包廂為主，32個房間。好，謝謝。3人行必有我師。我哋今日就喺呢度食飯啦。星哥，我想問下你哋呢度有咩招牌？我哋嗰啲菜全部都係招牌菜嚟㗎。咁自信啊！唔好食嗰啲我哋又唔做出嚟㗎啦。睇你出面啲菜好似唔平喎。我哋有我哋嘅環境，有我哋嘅食材，有我哋嘅廚藝喺度嘅。試過你就知㗎啦。食材同埋你嘅廚藝、環境呢啲都係其次嘅。冇錯。啊，我聽講你係接待過嗰啲大佬啊。咁最大嗰個係邊個？反正係最大㗎啦，自己諗下啦。即係嚟呢度食咪等於食國宴咁樣咯。係啊。咁師傅你幫我安排啲菜，即係過年嘅，跟住咧最緊要就唔好咁貴。人均200左右咯。又得200幾都正常過年啊嘛，係嘛？前菜椒麻雞係咪睇個樣好似薑葱雞咧？好過癮呢個菜，啱晒我哋廣東人嘅味道，就唔會話好麻好辣，就淡淡地嘅藤椒香。平時嗰啲前菜咧都係攞啲 cheap 嘢，但係佢用呢隻雞都幾靚。呢個係第一道餸，昆崙包房滿漢全席最貴呢個菜㗎啦。入邊係龍躉皮同埋5頭嘅鮮包，超過100多斤嘅先有咁大料。呢個仲貴過花膠。係啊，我哋呢個幾錢啊？ 700-800蚊一位咯。佢哋將滿漢全席嗰個昆崙包鋪復刻咗出嚟，將啲包汁煨入嗰個龍躉皮同埋嗰個5頭鮮包入邊，鮮包乾燥。佢有鮮味，鹹鮮嘅，非常之脆，又脆又 Q 彈。香濃嘅包汁包住晒有鮮味嘅龍躉皮，佢上邊呢啲魚鱗都係脆嘅，冇牙阿婆都可以咬到嘅鮑魚，好正啊！個包汁真係好啱我口味。呢個汁等陣我要攞嚟撈飯，太啱我口味啦！食順德菜點可以唔食撈起魚生呢？撈起魚生198蚊，撈起風生水起， 1撈金，2撈銀，3撈4撈，試試信。入邊係三文魚同埋鯇魚，仲有啲配菜。呢道菜最緊要嘅就係佢嗰啲儀式感。食得出嚟佢啲花生油好靚，而且啲魚好新鮮，就係冰冰涼涼、清清爽爽，佢嚟開胃就好正㗎啦。牛魚粥油浸蚌仔，順德非遺嘅牛魚嚟嘅，全部都係粥油嚟嘅，加咗啲牛魚。係冇錯。我一嚿嚿慢慢咁樣灼熟佢。你啲灼30秒就得㗎啦。呢個真係純手工菜嚟，好嘥功夫。師傅一嚿嚿咁樣放落去灼熟佢。順德非遺嘅牛魚粥油浸蚌仔，啲蚌仔係198蚊斤，又可以一為一隻，但係我哋今日試好啲，一人食2隻，先試下個粥水先。好清香，好順德 feel， 飲落去冇咩牛魚味，但係吞落去之後咧，個口成浸牛魚香。嗰啲牛魚就代替咗嗰啲雞精同埋味精嘅作用。你食個蚌仔，哇，真係好勁嗰啲奶味。甜味好濃郁，刺身嗰種感覺，但係佢係熟咗嘅，完全唔使甜嘅，直接咁樣食夠晒味啦。食到而家暫時未有一樣係唔好食嘅。黃椒醬蒸東星斑，食順德菜就一定要食魚噶啦，師祝大家年年有餘。上邊啲黃椒醬係咪好似黃金啊？蒸得好好，哇！咁樣食好過癮，一啖又食到魚皮又食到肉。佢條魚夠大條啊，先可以整到咁大嚿肉，食起身好爽嘅。喺呢個基礎上邊加一啲黃椒醬就好開胃。我第一次食咁樣整嘅東星斑，過年一定要食雞噶啦！順德君安頭菜蒸扇雞188蚊半隻，頭菜蒸雞就係順德招牌菜。我發覺呢度真係懶人餐，全部幫你起晒骨啊，唔使你慢慢攆骨啦。隻雞好靚，哇！佢呢隻雞勁有雞味，啲肉係實嘅，起上邊啲油好香好香。佢啲雞係蒸得啱啱好，而且係可以賴到啲頭菜香啊！私房炒肉蟹入邊有2隻肉蟹，佢呢個同我哋平時食嗰啲避風塘唔一樣，係用嗰啲蒜片同埋蒜頭嚟炒嘅，蒜皮都仲喺上邊啊！佢就係少少地，但係啲係好新鮮啊！咬落去仲有啲汁水。兄弟姊妹們，祝大家明年打橫行。佢呢個就唔係嗰啲避風塘嘅炒法，就仲有啲豆豉啊、辣椒喺上邊，一齊炒就係好香。呢啲係咪就係橋底炒法啊？
呢個炒得幾好。冰川冬瓜薏米炆飛天鴨，118蚊一嚟。祝大家食完都飛黃騰達啊！呢個好似我哋平時飲嗰啲薏米冬瓜湯嘅炆焗版，佢呢個醬汁嘅底係整得非常之好，鴨係吸晒嗰啲味道，而且隻鴨好新鮮。招積焗大螺豉蟹169蚊一斤，哇，好好食！幫手試下個味，好好食。我睇落去好似好普通咁樣啊，但係食落去係嗰啲美極嘅 Plus 版，多啲蒜頭啊，同埋嗰啲藤椒嘅香味，仲好食過美極啊！兄弟姊妹們，今日我哋呢一餐食咗2098蚊，大概係夠8個人食嘅。呢度真係唔單止食環境，係食嗰啲食材同埋味道，真係一分錢一分貨。呢度就係啱啲有追求嘅人過嚟食啲好嘢。佢就喺傳統嘅順德菜做一啲升級，即係佢每一道菜單拎出嚟都可以做個招牌咁樣。